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福岡啦，博多呢個地方，咁啊最主要咧係想當然係追翻我最後一隻未影到嘅撩根能蠟像啦。咁另外咧就希望喺博多啊同埋呢一度附近咧就行下。咁啊今次就唔會做一個旅遊短片，因為其實我介紹就大家冇乜人睇嘅，因為我又唔係講得好，咁好多日本達人啊勁過我好多，咁所以咧。加翻啲日本音樂，咁大家同我今次一齊逛下呢一個福岡，咁睇下會唔會俾到啲回憶俾大家啦。一落機第一站啊，當然係去揾我嘅心頭好撩根藤啦。咁其實咧喺博多入邊咧，咁跟住之後我哋去咗一個叫折田神社嘅地方，咁係中村嘅。咁其實入邊都相當之大，咁我都喺入邊咧做一啲簡單嘅參觀啦。咁大概咧呢度都可以用到1個鐘頭嘅時間，咁啊都幾好睇㗎入邊啲嘢。雖然依家就裝修緊，咁亦都有人參拜中，咁但係咧都可以揾到好多嘅景咧，就啱大家影相同埋拍片啦。咁另外喺附近咧，亦都有呢一個運河城。咁啊，當然美食在前就好開心啦。咁但係主要咧，我嘅目標就當然係高達嘅扭蛋鋪同埋Gundam Base。咁今日全日就喺呢一個附近咧，就逛下街、食下嘢，咁都相當之輕鬆嘅。去翻博多站附近咧，咁啊其實都幾多地下街啊，同埋啲手信街。咁如果大家想買翻啲手信翻去香港咧，咁都相當之唔錯啊。咁呢一睇見咧就係夜晚咧，咁喺呢個 Luna Ultra 嘅 Pure Light 模式入邊咧，咁啊嗰個畫面相當之乾淨啊。咁唯獨是有少少嘅倒影。咁啊第二日我哋去到係島啦，咁啊藍天與白雲。咁啊，基本上咧，好難會出到爛片或者爛相啊，點影咧都係相當之靚啊，環境亦都相當之舒服。咁好彩我哋咧就唔算話太熱啊嗰日，咁啊隨住海風同埋呢一個沙灘行嚟行去咧，咁啊都幾舒服噶。咁啊夫妻岩咁啊，當然要喺呢度附近影下相啦。咁啊，其實附近有人介紹咧就食海鮮飯，咁但係我哋就選擇咗食呢一個鰻魚飯。咁呢間鰻魚飯價錢差唔多嘅，咁但係做得咧就相當之出色。咁啊完咗係到之後咧，我哋就走翻去天神附近咧就食今晚嘅晚飯。咁啊大家睇見啦，就相當之吸引啦。咁啊附近咧亦都係可以好多地方俾大家影下相啊，同埋打卡嘅。嚟到天神咁啊，當然要去下地下街啦。咁啊呢度咧近呢1-2年咧，聽啲朋友講咧，呢一個新嘅商場咧，咁啊好多嘅名牌咁啊都會喺呢度出現。咁但係我啊最主要想周圍逛下同埋影下相嘅啫。咁啊就算火車迷，其實喺福岡咧都幾多地方咧係可以俾大家影到靚相嘅。咁啊今日咧就開始出發去到由布院啦。咁啊，由布院主要咧都係郊區啦，同埋一條主要嘅 Main Street。咁啊喺入邊咧，雖然我哋去到就落緊雨，咁啊但係都無阻呢個周圍逛嘅心情。咁啊趁細雨嘅時候咧，就行得快啲，咁啊睇多啲唔同嘅景啦，咁啊同埋影相啊，同埋 shopping。咁啊都算係幾多嘢睇㗎，都可以消磨到1日㗎。咁如果由布院你問我咧，2日1夜，咁啊加個溫泉酒店。整翻一個1泊2食咧，咁啊相當之精彩啦！咁啊，由布院當然咧，亦都係試呢一個 Luna Ultra 嘅一個好地方啦。咁我今次就最主要咧就用咗 Leica Chrome 呢一個色彩，咁啊基本上都唔需要特別去調色咧。咁依家大家睇見嘅片啊，就算微距都好咧，食物啊都相當之出色啊！戴定頭盔先，咁我哋呢條 channel 咧，基本上就唔會變咗做產品評測嘅頻道嘅。咁啊，我啊玩玩具嘅啫。咁啱咧，因為今次去開旅行咧，就買咗呢一支
Lunar Ultra，咁所以順便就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啊好多好處啊，或者有啲咩特點咧？咁我相信大家會上網啊，或者喺其他 YouTuber 度已經睇到無限咁多次噶啦。咁我只係咁啱咧買咗之後咧，咁啊同大家分享少少我見到嘅問題出現啦。咁亦都係上網講過啦。Zoom in out 鍵咧係有一個 delay 嘅情況出現，咁亦都係唔夠靈敏啦。咁所以大家可能依家見到條片咧就會有少少窒窒下，咁就係呢一個情況嘅出現咗啦。咁另外咧，上下左右嘅操作桿咧，亦都係有過快嘅情況。咁雖然我依家 setting 入邊咧就將佢校咗仲慢，咁啊有基本上嘅改善，咁但係咧仍然都係有太快嘅情況出現啦。咁變咗咧，翻到嚟後製片嘅時候咧，就需要做翻好多慢鏡，咁相對地咧就會冇咁方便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繼續去片，睇下我餘下嘅旅程啦。今次我哋住呢間旅館咧就叫做一禪，咁啊環境相當之清幽啊，咁啊可能近翻少少好似郊外咁樣咧，咁所以咧環境真係冇得頂啦。咁啊雖然落住雨啊，咁啊但係旅館入邊咧就相當之整齊啊，同埋相當之靚，咁啊環境就一流噶啦。咁啊入邊設施亦都基本上咧係可以俾到大家想要嘅嘢，咁啊亦都有一個私人嘅風呂，咁啊冇得頂啊！一定要今晚試下啦！咁好快咧就完成咗2日1夜嘅由布院啦。咁啊翻到去博多站，咁啊因為由於咧就經常性落雨啊，咁啊都趁冇雨嘅時候咧都會行下呢一個博多嘅舊市街，咁啊亦都有一啲唔同嘅廟宇咧就放咗喺度，咁其實都幾吸引到人去影相啊或者打卡嘅。雖然博多亦都係一個好出色嘅 shopping 嘅地方，咁但係就好難每日都去買嘢噶嘛，咁所以咧就算冒住落雨啊，我都盡量去拍多啲唔同嘅片俾大家一齊去分享下。咁竟然喺個市中心入邊咧，亦都有一個真係超級嘅大佛喺度啊，相當之震撼。咁雖然唔可以影相啊，咁但係咧眼睛攝影完之後咧，我到依家咧都好清晰記低入邊嗰個嘅宏偉。咁今集咧用呢一個360嘅 Lunar Ultra 拍攝嘅福岡之旅咧，就喺呢度結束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拜拜。